蛇羹呢樣嘢咧，其實係嗰個好識食嘅姜太史咧，就發明咗做蛇羹，有蛇肉同埋個湯底靚，就係一個好蛇羹。蛇肉本身咧有舒筋活絡嘅作用咧，同埋佢有高蛋白、零脂肪、骨膠原係好高嘅，佢有一種治療嘅作用嘅。呢啲球蟒咧就唔會攞嚟食嘅，呢啲人哋買嚟送俾我嘅。呢啲眼鏡蛇咧，呢啲就可以攞嚟食嘅。我個名叫周嘉玲，鴨寮街170號蛇王協呢個鋪頭咧，就我爸爸咧幾經辛苦經營落嚟嘅。咁我係第二代，自己做蛇羹咧，我哋喺到1970年代，我哋都開始做蛇羹噶啦，一路做到而家啦。其實咧，做一個蛇羹係一個好唔簡單嘅事啊。咁蛇羹系要冇骨噶嘛，咁我哋一定咧系要掌握一个火炉。如果你太淋骨仔咧，嗰、那个蛇骨咧同埋啲蛇肉黐埋一齐咧就拆唔到，即系好麻烦先拎得翻出嚟噶。而家拆蛇咧唔系个个识嘅，唔系个个可以拆得咁齐整咯。呢啲叫做比较完美啲咯。尖沙咀有啲酒楼嘅，佢好矜贵咁，佢咪切到好咁样好碎好碎咁，你唔似蛇咯。咁我哋就大大条咯，比较粗犷啲咯。因为我哋喺深水埗咧。都是比較啲基層家庭多，咁佢咪中意大條蛇肉，我哋擺埋一邊，未食得住嘅喎，因為佢硬噶嘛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咧燉翻熟佢，或者蒸翻熟佢。咁咧有啲咧就係有啲飯鏟頭啦，譬如有帶紅色嗰啲咧就飯鏟頭嘅。咁有啲咧就係個樹茸咧三索線啦，有啲金腳帶咧，金腳帶多數一條蛇絲一樣嘅。咁呢個係五種蛇嘅肉嚟嘅。另外啲蛇骨咧就抌翻落個煲嗰度繼續熬湯咯。蒸完咗之後咧，就會將啲蛇肉同埋嗰個6個鐘頭後嘅湯再埋翻一齊，先至做蛇羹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會擺啲金華火腿啦、薑啦、茅根啦、竹蔗啦，仲有一啲雞啦、豬骨啦、蛇骨啦咁樣。薑就劈腥啦，竹蔗茅根咧就去除蛇嘅泥味啊。我哋個蛇骨去到30幾斤噶，豬骨我哋係欠20斤，雞係俾2隻。有些人咧中意食冬菇嘅，咪俾啲冬菇落去啦，咁就加上一些爽口的木耳絲啦、果皮絲啦、雞絲啦，提升嘅蛇羹嘅多元味道咯。我覺得一個靚嘅蛇羹咧，首先一定係要有蛇肉啦。如果你話雞絲多過蛇絲，咁啊即係喧賓奪主，對消費者唔係一個好負責任啊嚇。全部都係蛇肉，最多蛇肉喺呢度噶啦，唔係講笑。如果你吃我的蛇羹咧，滗咗啲蛇肉食就算数，我碗汤不要咧，你是很蠢嘅。点解啊？因为我煲了6個鐘頭，你同我嘥咗佢，我会闹你嘅。印象最深刻就是几十年里面都东奔西走咯，喺度卖蛇啦、捉蛇啦。就1971年6月份啦，咁我就喺西贡嘅水警基地咧。跑咗一条船嘅船上面捉过一条9斤半重嘅过山乌啦。咁佢可以稱得上咧係世界最大嘅毒蛇嚟嘅。做蛇嘅人咧，通常咧俾蛇咬咧食飯咁平常嘅。一次咧俾毒液咧噴落對眼處咧，咁好在我就好機警啊。咁唔機警咧，我諗盲咗啦。另外一件事情咧就係俾條5步蛇啊咬到我咧收檔啦，我哋叫死啊就係死。咁我媽咪咧驚到咧就係叫曬我啲兄弟姊妹翻嚟見我最後一面。这个就是我最不光彩了，真的。因为蛇这种动物不是永远都有的。当它没有那段时间，我们都逼不无奈转行了。即是在这个蛇业虽然经营得很难，但是我们都尽量就将这个饮食文化承传下去给我的小孩。